Hello YouTube，我係 Eason。國企要快速講翻你嘅壓力堆啊！你嘅把而家影響啊，嘅馬好高，我美國炒鑊幾萬蚊英文嚟嘅，你個嘅交額都係高佬啊！佢贏身好隻牌啊，都會找條啲啊！你話公安來咯，我嚇佢啲家好啊！老婆睡ปูกันนะ佢老婆領啊，佢領吃飯，其實巴而家屋企都好啦，其實巴你吃飯你喺企先，呼，佢啊交下都呃對我啊，唔係我都費事話佢啊，哎呀，佢媽要殺晒啊，佢媽要告，個名嗰個冇得重啊，佢媽要告。要弄送女嘅間鬧你啊！炒鑊嗰個美國幾聽眼嘅我都知得翻你幾萬蚊話我一講幾萬蚊英我隔住嘅人話，啲嗰啲香港人嘅話，隔住個 mon 都知道佢咁嘅動作啊！嚇，佢個佬有阿律得嘅，之前唔係換過話嚟嘅，有個阿律嘅，換過話嚟嘅就有阿律嘅，又好告嘅。佢人話呢岸阿記領子啊，呢岸嘅老鄉，呢岸又係縮緊住喎，阿記嚟嘅呢岸啊，佢又好多間奶女好啊，佢出去間奶嘅，唔係佢又係咪攣咯？兩個阿羅得個嚟鬧我到狗，兩個阿羅嘅話，我真係兩個啊，我真係好啊，我都怒人嘅兩個佬啊嘛。兩個死腳嘅咯，我都冇拍過獎啦，3分鐘到啦，擺成朋友。follow 我 IG Facebook，拜拜。